等我先介紹我哋嘅第一位演講者啦。咁第一位演講者咧就係 Alan 啊，Alan 曾。咁佢嘅公司名稱咧就係貓頭鷹滅蟲有限公司啦。咁而佢嘅職業咧係滅蟲行業嘅。咁佢公司地區咧喺火炭。咁年資咧已經有25年㗎啦。咁前一份工作咧，佢係一位電影嘅編劇。咁佢嘅熱切期望咧係有能力去幫助更加多有需要嘅人士。而佢嘅冇人知嘅秘密咧，係好中意睇譯書喎。咁而佢成功嘅關鍵咧，將係用心做好。咁而 Alan 咧，今次想同大家分享嘅難忘照片咧，就係我哋喺6年前第一次咧同 Timothy 同堂演講喎。咁6年後啦，就係今日啦。咁而家以下落嚟嘅時間咧，就交俾我哋嘅演講者 Alan。OK， 唔該晒，大家好，大家會又好，大家嘉賓都好開心。今日好期待今日啦，因為實體嘅演講係好開心嘅。可以直接同大家有交流，係咪有個掣可以俾我撳個 PowerPoint 嘅？係點樣撳嘅呢個？呢個有落去嘅，呢個去咗咯。係啦。係啦，如果唔係你幫我撳，不如你幫我撳啦，係啦。咁大家好，我係貓頭鷹滅蟲 Alan 曾啦。咁啊。係啦，咁啊轉頭咧，或者會有啲英文會講出嚟嘅，得點解？因為有啲學術性嘅英文。咁喺台上面講英文，我比較怯啲嘅。如果我有英文講嘅話，大家俾掌聲鼓勵我，好嘛 ？Thank you 。好啦，係啦，咁啊一啲基本嘅介紹啦。咁我貓頭鷹咁啊創立於呢個2018年㗎。咁啊由Alan 曾創立㗎。咁至今嘅業務咧已經去遍佈咗呢個港九新界同埋離島㗎啦，下一版啦唔該。係啦，咁啊呢啲有啲我客戶啦，咁啊港九新界同埋離島㗎，咁啊有屋苑啦，有學校咁樣㗎。咁好啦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今日嘅主題其實基本上都係講啲包括啲蟲害嘅問題，咁一啲冷知識啦，咁啊點解為之冷知識咧？就係話原來你講咗出嚟咧，不過原來咁樣㗎，哇係啊，真係唔知啊！開頭我學嗰陣時，我聽嗰陣時我都唔信嘅。咁啊，第一個認識嘅就係臭蟲。咁啊，大家有冇見過呢啲蟲啊？係啦，除咗白蟻之外，飛蟻之外咧，原來臭蟲啦，都係攣落去都係啪啪聲嘅喎。咁啪咗之後咧，佢哋會點啊？佢哋會陣臭味嘅喎，所以佢哋就叫臭蟲啦。係啦，咁但係佢哋亦都有個名嘅喎。你哋呢個名一講之後，你哋就驚㗎啦。係乜嘢？爭少少。床蝨係啦，床蝨咁啊。首先第一個問題就問啦，大家都聽過床蝨同埋木蝨啦，其實都同一樣嘢嚟嘅啫。點解啊？因為以前嘅床係木做㗎嘛，咁啊，所以以前啲人叫床蝨叫木蝨，但係而家嘅床好多都唔係木做㗎，係咪？但係佢哋都依偎住喺啲床嗰度㗎嘛，咁啊就叫床蝨。OK， 大家都聽過床蝨呢個名，識唔識寫？OK， 唔緊要，唔識寫，而家搞一搞。有兩個字，係呢個係蝨字定係呢個係蝨字？呢個係咪？呢個舉手，呢個係蝨字嘅就舉手。冇理由喎，呢個得一個。跳蚤市場喎，大家唔識做咩？跳蚤市場喎，係咪啊？呢個嘅舉手，係咪？舉手擺住嚟手咯喎，係呢個啦嘛。冇錯，呢個就係個蝨字，呢個唔係蝨字，呢個係個棗字。係唔同嘅昆蟲嚟嘅，咁你哋而家市面上所買到嘅藥，只可以滅到呢隻棗嘅啫。呢個叫棗字，叫跳蚤市場，唔係叫跳蚤市場。係啦，如果你哋而家市面上買嗰啲藥係噴呢啲嘅啫，噴唔到床蝨嘅。咁如果你哋真係買咗呢啲藥而噴床蝨會點啊？冇錯，就會繁殖同埋會擴散成間屋嘅。係啦。係啦，以我所知，而家市面上咧係冇一隻藥係做得到床蝨嘅，係啦，只有一種粉叫 DE 粉嘅啫，係啦，咁樣嘅。咁啊嗰啲唔細講啦，嗰啲之後先再講啦。所以大家要記住，你哋而家所有去市面上買到嘅，都只不過係殺到跳蚤嘅啫，係啦，殺唔到床蝨嘅，係啦，明唔明？大家有冇問題？係啦，咁我哋第二版。
係啦，咁啊第二個問題就係話飛蟻啦。OK 嗱，如果我哋遲少講話白蟻係唔可以用殺蟲水去噴佢嘅話，咁問題就嚟啦。咁飛蟻可唔可以用殺蟲水啊？可唔可以？冇錯，如果佢未脱液嘅話，未做白蟻嘅話，係可以用殺蟲水㗎。咁啊可以用殺蟲水噴嘅。咁如果你話哦，如果啲窿窿罅罅位，佢哋經常一啲窿窿罅罅位咁樣啲騎樓啊走入屋咁會點啊？噴殺蟲水，喺啲騎樓嗰啲邊位噴殺蟲水，佢哋就唔入嚟㗎啦。係啦，咁但係只可以防1個禮拜到嘅啫，唔防得耐嘅。咁你想防得耐咁點啊？call 我咯，call 我就 OK 㗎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呢啲啦，呢啲問題。咁第三個問題又係啲咩咧？嗱，呢個精彩啊！呢個第三個問題唔該，可以係。大家有冇用過呢啲曱甴藥啊？大家有冇用過曱甴藥？通常你哋開咗封擺喺度嘅廚房啊、廁所嗰啲，會擺幾耐度啊？擺洗每個打晒唔係嗱，通常咧嗱，如果佢哋呢啲藥嘅話咧，拎出生產去賣嘅話咧，唔開嘅話，大約可以擺3年到。但係如果你開咗，就擺3個月左右嘅啫。咁啊，每個牌子唔同啦，2至3個月啦，例如。但係如果3個月之後你仲擺喺度冇拎走嘅話，會點啊？冇效都事少，佢會引好多曱甴入去，係啦。所以點解啲曱甴鬥永遠都滅唔完咧？就係因為佢哋喺裏面生蛋嘅。因為所有呢啲藥都會有種叫做咩吸引成分喺度嘅。咁所謂嘅吸引成分，好多客都會問：喂，會唔會喺隔離屋都引埋過嚟㗎？啲曱甴嘅係唔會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所有嘅啲吸引劑咧，都係10 cm 左右嘅啫，都係10 cm 左右，都係一個櫃裏邊嘅啫。所以唔會話哇擺喺度會唔會吸引到隔離屋嗰啲啊？唔會嘅，基本上就唔會。但係如果食唔晒，過咗期唔抌嘅話，就會喺裏邊起竇嘅啲曱甴，係啦。所以呢樣嘢就好緊要嘅。OK， 咁啊地板都話好快喎。咁啊 IPM 啊，咁啊呢個叫做 Integrated Pest Management。Thank you 我練咗好耐啊呢句。嗱，所謂嘅乜嘢叫 IPM 咧？嗱，開頭我聽呢個名我都驚，哇咩好似玉女心經咁勁啊呢個名，乜嘢綜合蟲害管理喎，係咪啊？聽到個名以為哇好勁喎你，其實係啲乜嘢咧 ？IPM 我哋叫做，其實我哋每一間滅蟲嘅公司咧，開頭我哋開業之前咧，都會上一個嗰啲叫做滅蟲協會嘅課程嘅。咁啊，佢講緊你做一個你做滅蟲公司啦，咁一個宗旨係啲做啲乜嘢嘅。咁啊 IPM 係啲乜嘢咧？其實係簡單啲講句，預防勝於治療。點為之叫預防勝於治療咧？其實咧，滅蟲協會嗰啲人咧係唔主張我哋去落咁重藥嘅。點為之唔落咁重藥？即係佢哋唔會主張你哋哇一有滅蟲公司一定係落好勁嘅藥㗎啦。唔係啦，我哋係主張翻係嗰樣嘢就係話唔可以落咁多藥，或者盡量唔可以用藥嘅，盡量喺個環境個範圍裏邊做咗先，係啦，下板。好似例如呢張圖咁樣，咁啊呢張圖一睇就知道，哇喺啲老鼠窿嗰度行出行入嘅，係啦，咁我哋盡量都可以封咗佢啦，咁啊隔離見到嗰個版面封咗個窿佢，咁啊盡量唔好俾老鼠行出行入，盡量減少用老鼠藥，係啦，夠鐘㗎啦。OK， 下板嗱呢板又係啦，咁啊上面嘅天花板嗰度，咁啊我哋呢塊板揦爛佢啦，就盡量就唔好用咁多老鼠板啊、老鼠籠咁樣啦。OK， 下板嗱呢個就係啦，呢個門口咁啊，我哋盡量去揦爛塊板，咁啊盡量就唔好俾佢啲老鼠喺地下行入去啦。OK， 下板咁啊，我哋呢一部機咧就係盡量減少用老鼠籠同埋老鼠藥嘅，係啦，一啲叫做環保式嘅一啲滅鼠嘅方案。係啦，咁啊，基本上就好好用啦。好，下板夠鐘啦，即係講唔晒。OK， 咁啊，呢啲我所需要嘅業務引薦啦，你住家、食品工場、學校啊、教會，我哋都啱嘅喎。係啦，咁戶外啊、護老院嗰啲，係啦。咁啊，如果有需要呢啲引薦嘅話，需要滅蟲嘅可以介紹俾我嘅。OK， 下板冇啦。OK， 完啦，多謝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